學塔羅牌會唔會變成通靈呢？好多人聽講通靈占卜師係好勁，另一方面又擔心塔羅占卜通靈有風險喎。我嘗試同大家分享一下經驗啦。03年我人生極度迷茫，上咗一個發掘同埋改變心理潛意識嘅課程，叫做 NLP， 即係身心語言程式學。跟住我就開始發掘自己內在嘅潛能，同埋開始做占卜師同教塔羅牌。一個好出名嘅心理學大師榮格，佢係弗洛伊德嘅徒弟，佢認為塔羅牌準確主要係因為反映潛意識，加上 NLP 對我嘅啟發，所以我做占卜同埋教學生係基於心理潛意識嘅基礎同概念。我係冇用特別嘅儀式，例如鼠尾草啊、同塔羅牌傾偈等等，亦都冇用通靈去做占卜。如果你自學就要特別小心啦，占卜時突然發現有一啲信息唔知喺邊度下載，可能係視覺啦、文字啦等等。一開始你可能會覺得好開心，問卜者話：哇，你好勁好厲害喎，佢冇講嘅嘢你全部都知道。當你占卜時重複感受到身邊好似有股能量經常給予你呢一啲嘅信息，呢個情況好大機會就係通靈啦。通靈占卜師好多時唔係太用牌陣，唔使跟牌意，佢哋似一個管道。當有客人問卜嘅時候佢就會收到好多信息，令到人覺得好厲害、好興奮、開心。但係通靈其實主要係陰靈，你同佢交換能量，因為你想獲得占卜答案，你又收錢啦，所以就同陰靈交換咗能量啦。注意嘅風險係未來可能有一日，你可能會用盡晒所有能量，就會完全唔準啦，或者身體會越嚟越差啦，財運亦都可能會變差，自己或者身邊嘅人都會受到影響喎。過去美國有一位好出名嘅天使卡老師朵林庫秋，佢做占卜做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，出版咗好多天使卡、塔羅牌，好受歡迎，國際影響度非常高。最後因為佢選擇離開行業，提及到好多同行有通靈嘅問題。希望大家自學塔羅嘅時候注意，最好有系統咁學習塔羅，避免依賴身邊能人俾你嘅信息，因為可能係嚟自通靈㗎。我嘅學生跟我教嘅方式去做占卜，因為係以心理學同塔羅結構做基礎，所以就唔會通靈啦。占卜亦都可以好準喎。大家有乜嘢關於學習塔羅嘅問題，歡迎留言問我，記得追蹤我香港專業塔羅協會會長 Manny 嘅 IG，下一條片見。